本雅明啊，你信唔信餵佢啊？佢會唔會咬我㗎？佢唔會嘅，睇下咁樣餵就得噶啦。佢食緊啊！藥室嚟緊啦，爸爸！哇！我有新衫着啊！哇！你哋睇下我嘅乖仔藥室都幾開心。首先係最好嘅籠仔，跟住係最好嘅皮袋，而家又送最靚嘅衫俾佢。點解你硬係咁偏心藥室嘅？我對12個仔都一視同仁，冇話偏心邊個嘅。但係淨係得藥室仲保持住赤子之心，其他嘅咧都已經長大啦，冇個及得藥室咁純品嘅。咁啊點怪得我錫佢呢？爸爸，我為你做咩都得噶，只要你講，我一定做得到嘅。既然係咁，你班哥哥去咗社根都已經幾個月啦，但係仲未有任何消息。等我去揾佢哋啦。我而家已經咁大個仔咯。係嘅，你講得啱。好啦，咁你快啲去準備。記住啊，凡事要小心。我會噶啦，我唔會有事嘅。再見啦，我好快翻嚟噶啦。哥哥，帶埋我去得唔得啊？本雅明啊，你都係乖乖地留喺屋企啦。唔制啊，我要同你一齊去啊！你唔好喊啦，我好快就會翻嚟噶啦。係真嘅，你真係好快翻嚟。我又點會呃你啊？正一傻仔嚟嘅。咁講係爸爸叫你自己走嚟呢度揾我哋㗎啦。你自己嚟，沿途一定好辛苦啦。邊係咧？我諗你哋喺呢度